1、2、3，哇！哇！哇喂！哇！哇！哇 Look at that！ Look at that！Look at that crust！Look at that！ 有冇餡㗎，Uncle？蛋撈蛋啦，蛋白撈蛋黃，蛋白係嘛？我哋而家去露營啦。係啦，你介紹下我哋拎咗啲咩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個露營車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嗰個煮食爐，呢個就係嗰個營燈，跟住呢啲就係薯片，個 movie night。呢邊呢啲咧係床，同埋我哋準備咗嘅斧頭扒。嗱，我哋點解要醃肉？咁我哋就完成咗我哋嘅醃料啦。呢個就係一面就係1斤，跟住之後咧就搽勻佢。幫手咩？得我，點解我唔可以幫手啊？咩啊？點解我唔可以做啊？你唔係幫手拍緊咩？鹹得滯啦，我哋就洗走佢啦。唔得唔得，我要行得滯，因為我最中意行嘅。咁你哋聽日要幫手食嘅喎。咁準備好未啊？我哋準備好嘢咯喎，出發，耶！但係咧，今日咧淨係得我同哥哥2個人搬，點解啊？因為媽媽同細佬去上堂，細佬去上堂，媽媽去咗邊啊？媽媽去整披薩。好啦，有呢，好撳住，你拉入去啦。我覺得今次嗰個露營多咗好多嘢，多咗好多咩嘢啊？多咗好多用品咯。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仲要淨係得我哋2個人搬，慘慘。好慘！哇！我哋個車尾箱爆咗喎。係啊，擺中間咯，我哋仲有個位㗎嘛。耶！醒未啊？呢個咧仲係瞓緊覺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摘星山脈嘅地方去紮營。其實隔離就係個俱樂部啦，原錦田俱樂部就好多嘢玩嘅。前面就我哋嘅營區啦。好，我哋揾學咗佢先。食風自己，我哋食風係除咗個面罩先。唔係啊，要影住。都係戴咗面罩嘅。哦，係喎。呢度有啲雪櫃。哇！呢個冬菇型嘅。哇！好多羊嘅聲出嚟。係啊。都預備。小心揼親手啊！哇！勁啊！大力士！哇！原來全部都係靠你揼㗎喎！係啦，咁樣圍住呢個中間就係我哋個 party 位咁樣。哇！拎好多嘢喎！喂，我哋啲凳好似差唔多樣喎，大家都係同好。開始拉長啦，但係你要順住呢個方向，大力啲。你喺我呢邊，你喺呢邊，大力啲。爸爸，我而家鎖實咗你㗎啦。好啊，咁你繼續，跟住我就要整呢啲條。呢啲係咩條啊？呢啲咧係佢前面咧會有個。嚇！你可以嚟咗咯。係啊，你哋去玩咯。咁我唔拍住咯。好啦，咁你俾翻我啊。但係咁樣 set up 咪冇咗細佬咯，瞓咗覺。咁冇辦法，你叫醒佢咯。你個需要瞓，小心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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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重唔重啊？哈，辛苦啦，真係好辛苦呢個。
可唔可以再吹個大笨？我要吹。媽咪，幫我吹個大波。好啊。媽咪，幫我吹個大波。 OK。我要大波。好啦。究竟係羊聲定係小朋友聲呢？其實行過去15分鐘之內已經到㗎啦。邊個要去？就士多啤梨。我要。要去嘅就過嚟，唔要嘅就留低去玩。有韓國嘅士多啤梨，有日本嘅士多啤梨。嗱，你哋咧要知道自己要賺幾多粒你剪完出嚟就要俾錢。你食到幾多粒先至賺幾多粒？嗱，如果邊個發現自己偷食個士多啤梨，或者咧剪完出嚟掉咗佢嘅話咧，要罰100蚊。係啦，知唔知100蚊係幾多啊？100蚊咧可以買5包 Pokemon 卡。係啦，就等於冇咗5包 Pokemon 卡。可以食到2次都㗎啦。一睇到啱嘅先好賺。細佬，我幫你啦，哇！呢個好嘢啊！呢個好嘢。係有幾好嘢？哇！大粒啊！好啊，呢個。剪啦。呢個好唔好嘢啊？喂！媽咪，我剪到1粒啦。OK。呢粒唔夠紅，再揾。我揾到1粒啦。喂，輕力啲啊！好，而家就去扎叔買超甜水果粟米。哇！真係即刻食啊！哇！嗱，打卡都喺呢一度㗎啦，好冇？打卡即係影相，係啦。係。等等啦。好多粟米啊！邊個摘先？嚟，望住。好，第二下一位。哇，咁快嘅，咁快一條咯，好快手啊！好呢個。望住，影住，隔離啊！大大力啲。望住。哇，咁難掹係咪？望，攞住，Marcus 望住。耶！哇，大啲。哇，好大碌喎呢個。我咧。快啲過來呢度。下一位。呢度。好，大力啲。嚟。完嘅出嚟，哇！呢條咁長嘅。哇，望住影啊！耶！邊個要摘嘅？正宇。耶！快啲。大力啲，剪。 1、2、3，扭。扭啊！扭。誒，哇！哇！剪。 1、2、3，哇！哇！哇喂！有冇事啊你？冇事嘅呢度，揾 OK 得好凍嘅。你有冇拍晒啊？係啊！準備嚟啦，Lucius！哇兩隻手扭埋佢出嚟。耶！望住呢度。望住。耶！靚啊！好，我哋行出去啦。拎住去收錢啦，俾錢啊！佢都食啊？即係食啊？真係啊？即食啊！使唔使問下佢媽咪啊？唔使收錢，你而家食。你真係問下你媽咪啊？得唔得㗎？你得唔得㗎？得唔得㗎？嗱，你自己話你食唔食？問唔問媽咪？使唔使問媽咪？使唔使問媽咪？有冇兄弟？問媽咪先啊！咁啊要。算啦，照食啦，算。嗱，我影咗你講㗎。對唔住啊 ，Kathy，但係好想見到佢食啊！嚟啦，去啊！1、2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耶！如果人嚟好順，你隨時揾我得㗎啦。我呢個電話。哦，你呢度嘅。我喺呢度住。我呢度住嘅。哦，影低先。知唔知古棍啊？係啊，似。我知個古棍咯。哦，唔會壞啊！好。加廢壞，媽媽好甜。哦，佢話呢啲番茄好甜㗎喎，等阿姨姨教你啊，姨姨揀嘅一定最靚嘅。好。呢邊揀熟啲嗰啲，呢啲熟啲啊，係啦，呢啲係啦。
誒 OK。得肥肥，好啦，埋呢度，你快啲，個手，兩隻手，掹啲，哇！哇，連金物啲啊！好大碌啊！哇！哇！有料到啊！跟住嗰條咧，嗰條摘咗出嚟擺。可以去務農喎。係啦。哇！搞掂！望過你，望過你。大家演唱。有冇一條細啲㗎？鵝鬼，好，下一個朋友，好啦，到你啦，小朋友，哎，揸住蘿蔔，鵝鬼，啊 ，OK，好啦，到你下一個小朋友啦，向上拉，哇！搞掂。你兩個邊咗影得相？嚟，我幫你揸住先。呢邊啊！喂，行錯路啦！錯咗啊！呢邊啊！成峰。嗰邊啊！而家想食係可以。而家6踢蛋可以狂食蛋啦，因為我買3踢，跟住買3踢。係啊。真係有。我唔想食呢個蘿蔔，我都要食啊！大家好肚餓。我煮一個。搶！全屋嘅廚具都攞晒翻嚟啦，今次。好啦，呢個蘿蔔就係頭先掘出嚟嘅。好，睇下 progress 先。Ready？好，嚟。啊 ，should be medium rare， 希望係。哇！Look at that！ look at that crust！Look at that！ 係啦。啊！正，好。好靚啊！medium 咩呢個係？好食啊！嚟，邊個要香腸？嗱，守規矩啊！邊個過嚟領香腸？咁樣再4粒嘅，我都想燒。係，好唔好食？耐啲。想再燒。 OK，咁咪食咯。我幫你燒啦，我幫你燒香片嘅，我幫你燒好味啲㗎，好快㗎，好快。會大啲㗎，你燒咗之後。你唔可以掂到啲炭㗎。排都未得，要等到聽日先。哇！呢個呢個係 Leonard 特製嘅 toast with 呢一個棉花糖，係啦。哇！正啊正！好，而家煮湯圓，係啦，團年飯啊！我哋今次嘅主題係食宵夜。食魚咧，媽咪。喺嗰度係。皮影戲啊！皮影戲啊！咁高張皮影戲。發生咩事咧？打交啊！慢慢出嚟，係咯，睇電視。打交啊！哇！你睇下咁快，晨早大家就起身，唔好咁大聲啊！仲有人瞓緊噶嘛？哇！好，食早餐時間。請問啲士多啤梨甜唔甜咧？望下你哋食嘅樣先。OK， 好得。大廚嚟啦！我頂替啦，因為原本大廚去咗玩無人機。
呢啲係 pancake 鋪，不要不要，绯紅的。呢度係打邊爐鋪。係啊，椰子雞湯加雞。哦，咁有湯飲啊！即係椰子雞湯。日本蛋啊，有嘢有料到。哇！呢個奄列嚟嘅喎，有冇餡㗎，Uncle？蛋撈蛋啦，蛋白撈蛋黃。蛋白係嘛？呢個係最新嘅創新做法。homemade 嘅呢個。係啊。煎緊呢個 French toast 啊！哇，好香啊！變就係啊。好。變成咩嚟啊？French toast。對呢個咧 maple syrup。哇，咁勁呢支嘢！係啊。你錄緊點？帶嚟。而家係食係啦，而家係食緊啲麵。家庭拍攝時間，小朋友咧就預備緊玩呢個捉伊啊！開就入戲嘅啦。翻渣。將呢個過嚟啦，過嚟啦，耶！參賽選手坐低先。依家掹住人哋尾巴就揸住佢，我哋鬥多 ，OK？ 玩耐啲，我哋每次搶一條，即係再搶第二個，O 唔 OK？好，我哋試玩下先。好，我試下先。冇分輸贏嘅，我哋試玩住先，預備啊！係 friendly 嘅。係 friendly，冇錯 friendly。可以散開先。散開先。我哋可以坐喺度睇。觀戰場。咪有笑喺度睇我哋。好，係嘛？係啦。準備。預備。4、3、2、1，開始。喂，李許賢。搶啦！哇呀！呢兩個，呢兩個，呢兩個。做咩事啊？做咩事？做咩個個俾我喊晒？好驚你！係 friendly 嘅。對 Marcus 都勁啊，Marcus 都勁啊！對 Marcus 都就嚟咩㗎？搶啦 Marcus！你見到唔搶 ？Marcus 你見到搶嘛？我有7條啊！勁啊，田方！你好啊！而家小學組啊，小學組啊，小學組，小學組。喂，加油啊！加油！好嘢！哇！哇！你係第一名啊！恭喜你！點算下有幾多條啦？12條 ，Christopher 有12條，13條 ，OK， 實至名歸。好，第一名係 Kayleigh。好嘢！好嘢！呢一條啊！好，咩心情啊？你訪問下許賢啦。許賢有咩心情啊？你行近啲，跟住就話許賢，你準備好未啊？你準備好未啊？好，思考緊啊，許賢，諗緊嘅策略。好，跟住問下 Chris 啦。阿 Chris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好，跟住問 Kayleigh。Kayleigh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好，正宇。準備好。好。準唔準備好？準唔準備好？嗱，準備啦嚇，準唔準備好？嗱，成峰咧係一個大嘅攝影師。OK。準唔準備好？10秒後開始啦，準備9、8、7。準唔準備好？我好準備好啊！我仲好緊張添。你準唔準備好？準唔準備好？準備成功。咩？你冇點頭啊？準備成功。6、5、4、3、2、1 ，Go！ 你行入去影下唔同嘅人。哇！個個家姐啊，家姐係細佬啊！Simon 解到連上。Let's go！ Go！ 好似快啲，唔使喊，唔使喊。唔使
下油啊！騎下油啊！你哋三個，好，你入翻去先。爸爸冇電。你幫我影晒咧每一個喊嘅人啊！嗱，幫我影晒每一個喊嘅人。好啦。係啊，俾阿面都喊下啦。You did good. It's okay. You did good. 你係頭，你係。你好勁啊！其實好叻啊！你都係啊！你 OK。好啦 ，OK 啦。但係你要瞓中間啲，瞓中間啲。OK。我唔知得唔得㗎嚇，因為。等陣啊 ，ready。1、2、3。係啊。喂，唔係喎 ，Bus，你寫我啊，我咁重，我應該會勁啲喎。嚟，準備咯。1、2，哇！準備咯，3、撳掣未啊？ 2。呢度。喂。係啊。冇事，篤佢真係。你啲嘢砸咗落我度。哇！有好美味嘅水果盤啊！我哋一齊玩。玩完遊戲就可以一齊嚟食水果啦！你洗手未？仔啊！哇！我要食晒成包。嚇！仲有啊！仲有望下有咩先？係喎，你講嘅仲有係真係，仲有少少水。預備收營啦！拜拜。我要，唔係嗰度有一個嘅。係啦，好重喎。嗱，幫我拆嗰條繩啦。許賢，點解你唔使幫你屋企嘅？係啦，呢個唔使拆嘅，嗰個唔使拆嘅。你屋企有營拆咗啦？未啊，因為我嘅爹哋未拆完。我哋咩掘到佢跌，我即刻拎出嚟。撩啦！一齊撩啦！掘到佢跌啦，之後拎出嚟。你咪撩啊！冇啊，佢撩咗少少。唔係啊，你勾出嚟，唔好咁啊！我執，冇執，小心！